一個屋企啊，無論係點啊，都唔好犯呢3個大忌，尤其係第3點，一定要俾心機聽住啊！第一，咪日日嗌交啊，日日嘈嘈閉，點揾食啊？一家人啊，開開心心好緊要噶，日日拎屋企嘈嘈閉又有咩用啊？家不似家都冇啲親情嘅。我嫁過嚟嘅時候啊，我媽就同我講，一家人啊要和和氣氣咧，先會有好運氣噶。俗話都講啦，家財不安，外財莫入啊。第二啊，咪成日同屋企人計長計短，特別係瞓喺隔離嗰個啊，佢都唔容易噶。俗話都有講，好男人咧係女人嘅命，女人咧就係男人嘅運，加埋一齊啊，咪屋企嘅命運咯。如果兩公婆啊成日都揦口揦面嘈嘈閉，咁屋企啊嘅好運啊都走晒啦。第3點啊，都係最重要嘅一點，咪成日對自己嘅小朋友發脾氣。你知唔知啊？小朋友啊，如果成日俾父母鬧啊，又會咧變得又暴躁又叛逆，到大個之後實同你撐到行噶。仲有又自卑又內向又細膽又怕事，咁到頭嚟啊，你得到咗啲乜啦？咪激到自己。